我封面裏邊其中有2隻咧，都係即係一啲香港嘅物種啦。例如就係上面呢隻叫香港鬥魚啦，咁呢一隻蟹咧就叫香港南海溪蟹，咁就係一啲即係香港嘅淡水嘅物種。即係我對於呢啲香港命名嘅物種係特別中意咯。每一次見到佢哋，不論係動物或者植物，即係總之有香港呢2個字，我又好想即係將佢哋記錄落嚟。唔知點解，即係因為可能我由細到大都係喺香港居住，我都係香港人，見到好多蝴蝶。咁其實蝴蝶咧都有成200幾種，飛蛾大家都可能冇諗過，其實佢有成2-3千種喺香港。咁其實都係好誇張嘅，即係一個寶庫咁樣。咁係而佢呢個係千萬年，點解佢哋會可以喺一笪咁細嘅地方，香港呢一笪地方能夠扎根？即係能夠繁衍咁多代嘅咧，咁一定係有佢哋嘅本事喺度。咁我就好想探究下，即係每種植物或者每種動物佢哋個生存嗰個特性、生存嗰個機制究竟去到邊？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有趣。我今日喺度估緊咧，其實佢哋今日會有咩動物出現？有啊，佢潛落水啦，因為呢啲就係佢嘅特性，佢會潛落水嚟揾魚食咯。尋他係一本以繪畫形式去記錄香港嘅物種，上一集就主要記錄咗雀仔同埋哺乳類動物，最近新一本尋他異面世，內容就係以節肢動物同埋魚類為主角，但係原來作者自己本身對昆蟲就同一般城市人一樣都有恐懼。咁啊，例如我有種花嘅，有種菜嘅，咁喺啲葉底咧，成日會出現一種叫蚜蟲嘅昆蟲。咁嗰啲蚜蟲咧一出現咧就係好多噶啦，即係可能係幾百幾千隻咁樣。咁咧就會睇到人毛管戙咁樣。咁但係咧，原來佢哋係好得意嘅，佢哋就會同一啲螞蟻係共生嘅。咁啊，因為嗰啲蚜蟲咧會分泌一啲即係有甜味嘅汁液啦，咁所以咧就會令到咧嗰啲螞蟻咧會即係好似當佢哋係牛咁，即係揸牛奶咁樣。即係我又覺得雖然係嗰啲昆蟲會傷害我嗰啲植物咁樣，但係同埋佢個樣真係好衰嘅佢哋。咁但係咧又佢哋嗰個共生嘅關係就令到我覺得係好有趣，係好值得寫落嚟咯。係個困難最緊要就係都係克服佢哋個樣唔好靚，因為通常畫一張畫都要成大概起碼都1日㗎啦，咁要放大佢嗰啲腳啊，睇佢啲毛啊，咁咧就畫成日，其實即係都有啲驚咁樣咯。咁另外佢哋嗰啲部件咧，其實都係好仔細嘅。咁啊，通常即係要影相嘅時候影得好清楚，跟住之後再放到好大，咁先至可以將佢每一個部件好精細咁樣畫翻出嚟咯。咁其實都好似唔係好簡單咁樣嘅。覺得最難畫係邊隻？其實啊，如果喺尋他1、2裏邊咧，其實冇諗過最難畫，其實係一啲蛇啊。嗰啲蛇咧，成日以為係咧一條嘢，即係好似冇手冇腳，應該好快畫完啦。但係原來佢身上嗰啲鱗片咧係好難畫嘅，即係你一畫錯咗個位咧，跟住成條嗰條蛇咧，成個結構就會覺得好怪，即係嗰啲分佈會好怪。咁所以蛇係最難畫。咁但係諗到其實當我完成咗一幅畫嘅時候，其實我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咯。即係我透過畫畫透過寫作就可以即係學習到佢哋我忽略咗嘅嘢。佢哋嗰啲生活嘅習性啊，或者係嗰啲即係繁殖嗰個機制，其實佢哋係每一種都係好特別嘅。咁我每 study 一種昆蟲或者一種物種嘅時候咧，其實好似要重新學習過所有嘢一樣。咁所以就都花咗唔少嘅時間嘅，都有2年嘅。被寫入書入邊嘅51種物種，都係曉雯親眼見過嘅，大多數亦都係一啲常見嘅生物，一般城市人亦都絕對唔陌生。有別於一般嘅生物圖鑑書，尋他除咗係用繪畫嘅形式嚟展示物種之外，曉雯亦都覺得更加似係遊記嘅形式。佢會寫出自己對呢一個物種嘅經歷或者個人感受，佢更加會寫出提及到佢哋嘅文學故事等等，希望增添呢個趣味性。
當然啦，我就唔係一個生態專家啦，咁即係其實坊間上咧有好多即係已經係有好多好專業嘅即係一啲嘅科普書啦，係可以將啲即係動物嘅特性都寫得好清楚咁。咁但係即係我自己作為一個文學人，即係我係中文系出身嘅，咁我又希望令到香港人可以用另外一個角度，可能用一個文學啲嘅角度嚟認識翻即係一啲日常見到嘅動物。咁啊，例如即係伊魚啦，有一種好原始嘅昆蟲叫伊魚。咁我哋喺屋企裏邊有時會見到銀色一隻咁樣啦，喺啲書嗰度會見過嘅。咁就我查翻啲典故咧，譬如阿紀曉嵐啦，咁啊紀曉嵐咧，因為佢就編寫呢個《四庫全書》咧，咁佢成日都係埋首喺書堆裏邊。咁佢就係曾經話過咧，自己咧即係就好似一隻伊魚咁樣啦，咁就係成日就係翱翔喺即係嗰個書海裏邊，唔係翱翔，應該係潛喺個書海裏邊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呢個比喻咧係真係好貼切咁樣，咁我就會將佢記錄落嚟。我係覺得係得意咗嘅喎，咁我以前我都曾經，譬如喺大學讀書嘅時候，跟住就見到突然之間有隻伊魚彈出嚟，我就覺得好驚。咁但係即係透過畫畫、透過觀察同埋即係揾到多啲佢嘅古仔，我就會開始欣賞佢咯。即係例如譬如伊魚咧，佢有個特性咧，就係佢身上邊有好多嗰啲鱗片，嗰啲鱗片咧係銀色嘅，咁咧喺個即係陽光下邊咧反射咧就會好靚咁樣。我都相信係會考起喺書店嘅人，即係究竟喺邊一欄會揾到。但係我就好清楚我自己咧係想寫呢個系列咧，就係想介紹一啲真係香港地道嘅物種，即係一啲本地嘅物種。希望透過呢本書可以令到讀者能夠認識到一啲香港嘅生物咁樣，即係佢哋嘅特性同埋佢哋古仔。咁呢一個係我好想做嘅事咯。我覺得未寫，我就想寫下佢咁樣啦。咁其實魚類咧係我好唔熟悉嘅一種，因為其實一個類別嚟嘅。因為其實我唔識游水，咁所以喺譬如一啲海裏邊、深海裏邊嘅魚，我係冇辦法寫得到，只可以係寫喺可能係真係鯉魚門食海鮮，跟住喺門口見過咁就只可以寫嗰啲咯。咁但係都可以寫到一啲淡水嘅品種咧，因為譬如淡水喺譬如一啲溪澗咧，有時都會見到嘅。例如即係頭先提過嘅香港鬥魚，其實係會喺一啲沼澤啦、一啲水凼，即係深水啲嘅水凼嗰度咧，都會見到佢哋嘅。咁另外即係有一個物種亦都令我好深刻印象，就係一個叫彩虹鑽石蝦嘅物種啦。咁呢隻蝦咧，其實係點解咁深印象嘅咧？就因為佢嘅數量咧就越嚟越少啊。咁就其實呢個物種係一個10年前先發現嘅一個物種嚟嘅。咁但係即係因為佢好快就成為一個叫做水族市場上邊嘅一個寵物嘅物種啦。咁就香港原生嘅彩虹鑽石蝦咧，咁就俾人鬧咯，即係不斷俾人周圍鬧。咁到我早2年去睇嘅時候咧，其實個數量已經係大幅咁樣減少。咁就開始就會死啦，好擔心啦！究竟點解喺咁短嘅年期裏邊會即係消失得咁快嘅咧？咁希望即係會寫下佢啊，或者係畫下佢哋，令到即係香港人多啲留意佢哋身邊嘅即係小動物啦。因為通常好多人就見到佢哋個樣唔靚，跟住就瞄一瞄，跟住就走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哋喺生態上邊都會有佢嘅價值，同埋佢哋雖然係一隻細細嘅生物，咁但係其實都有佢哋生存嗰個智慧喺度咯。咁就希望大家即係行山嘅時候可以放慢一啲腳步啦。咁放慢腳步就可以睇到好多嘢，因為其實你行山都係要由 A 點行到去 B 點。如果齋睇風景又好似比較嘥咗，咁因為沿途其實都會有好多好靚嘅植物啦，或者好得意嘅動物咧，其實都係等住我哋嘅，可以睇到好多嘢咯。記得訂閱果子啦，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